呢個商場嗰時候賣鹹碟同埋賣 game 噶嘛，係咁樣，係。你最識㗎喎？燒鵝嚟㗎，鵝嚟㗎。佢其實可以買咗啲燒肉都靚嘅。你識唔識揀？你識唔識揀花？因為阿五姨都係姣姣地嘅都係。係。70年幾多㗎？嗰啲老店，佢唔買真㗎。啲點心終於嚟食啦！啊，跟叔過緊嚟啦！人生總會跌下坡，用溫暖的雙手驅走這風波。人生總要奮鬥，幾番風雨繼續走。若是你要擁有，一切靠雙手。早晨，早晨，大家好啦！晨咁早，我哋今朝早去邊咧？我哋今朝約咗阿姨喺荃灣嗰度飲茶。地鐵站直達荃灣嘅，就荃灣一出就已經有好多商場噶咯喎。荃灣地鐵站係好多人，係啊，不過冇以前咁多，以前仲多，以前係行唔到嗰條路。以前你知唔知後邊呢條天橋咧出地鐵站咧係行唔到路？係啊，以前攝住個身出嚟喎。依家買我都未生果，依家變咗街市鋪。以前呢度有賣嘢食、賣燒賣、賣剩嘅以前。哦，係啊係啊，以前喺呢度好多燒賣食。係啊，生果又幾靚，好似新鮮喎。新鮮。點解依家香港好多嘢賣咁？係啊，千色店喺邊度？我哋依家同阿嫲嫲一齊，同阿哥哥。荃灣呢條大路啦，呢條大馬路，呢條路咧係幾十年咧，我哋喺度經過啊、翻學啊、翻工啊，係同埋做所有嘢嘅一個地方嚟。呢條橋淨係依家我行緊呢條天橋咧，啊，咁行咗無數次嗰陣時，其實真係好後生嗰時喎，唔係依家嗰時喎，係好多年㗎咯喎。如果呢好多年條天橋呢條天橋係嗰時我哋做第一份暑期工，第一份工啊，啊，同埋喺屯門嗰頭出嚟咧，必經同埋呢度佢呢一度嘅一個落腳點嚟嘅。呢個商場嗰時候賣鹹碟同埋賣 game 噶嘛，係咁樣，係你最識㗎嘛？咩啊？咩啊？賣越南，賣呢一度入邊有賣好多越南嘢。依家啫，而家變成賣越南嘢依，家已經變咗做淪落到由鹹碟變咗做越南嘢，淪落咗一級。越南嘢同埋印尼嘢。係啦，咁樣係。後生嘅回憶都冇咗，係好慘。而家都唔興睇呢啲碟啊，唔興買碟啊嘛。係啊，下邊呢度有間咧上海鋪咧好食嘅，唔知仲有咩度？喂，呢度間食上海麵好食喎，仲有咩度啊？呢度啊，唔知呢度有間食上海麵黐飯嘅咧。喂，有冇黐飯就好似黐飯喎，我喺度黐飯，不過去飲茶好慘啊，食唔到又。其實我哋真係好中意食咧，食豆漿、熱豆漿荃灣黐飯呢度有間好食嘅喎，記得。係但好食嘅，好似話帶你睇啊。其實我有時好奇怪，點解馬來西亞唔興嗰啲咧？入邊有榨菜，跟住有條油炸鬼嘅黐飯嘅咧？唔知點解？我知道啊，等先喺呢一條街定下一條街咧？嗱，呢度有一間咧食嘢好食嘅，喂，嗰度有間食粥啊，食乜嘢嗰間又好食嘅嗰間，有嗰間。喂，唔得，我揾次過嚟荃灣嗰度揾你過嚟食嘢先呢度。哇，好多嘢食啊呢度。今日食唔到，揾次過嚟食啊喂。係喺呢一頭啊。呢一條街好似係，係。好似我唔記得我兜個圈睇翻先記得。原來呢個叫安域街啊。但係由於已經變咗好多鋪頭咧，所以咧我唔知嚟㗎。係，但係呢度比較多人多，因為橋底呢度講呢度好特別嘅，呢個橋底好矮嘅，係一個過隧道或者大概樓頂好矮嘅呢度。係，但係佢咧側邊有啲壁畫咁樣。呢啲咩呢個麥當勞咧？荃灣呢間麥當勞咧，我又係勁多回憶嘅呢度，因為呢個係以前我後生嗰度咧，即係冇錢食飯同埋冇錢蒲，即係冇錢周圍蒲咧，最平食飯解決地方嘅一個其中一個啲麥當勞喺度，仲冇邊個？仲係呢間嚟？仲係呢一間。仲係呢一間。仲係屹立不倒喎。呢間唔會，呢間不倒啊！呢間。係。跟住前邊咧有幾檔咧食粥啊，食蘿蔔糕啊，食嗰啲麵啊嗰啲咧好平㗎。呢度嗰幾間咧，前面嗰條街咧喺街市對面咧，又係嗰陣時咧。求其食嘅醫飽個肚嗰啲地方，我哋咧係最大回憶就係我帶阿姐姐過嚟呢度街市買餸。你帶姐姐啊？係啦，即係係啦，楊屋道，即係川龍街街市，我哋帶姐姐過嚟。因為嗰時我哋喺嗰個黃金嗰邊過嚟。係啦。係咪呢個街市？係啦，呢個街市。呢荃灣街市。呢個街市有好多嘢賣嘅呢度。係啊。我哋而家去千色店，千色店咪直去。千色店喺邊？千色店咪直去啊？邊乜我馬唔係唔記得嘅，望下我掛住拍嘢有個咁多。嗱，呢個係荃灣街市，呢度側邊有好多嘢，呢度好多太太買嘢㗎啦，好多阿姐好多太太。好多阿姐咧拉住車仔啊！係。
呢度有啲似我哋嗰日去觀塘啊，係去觀塘啊，去咩城啊，嗰啲地方有啲似呢度，係啊咁樣，係深水埗啊，係。我哋專係去呢啲貧民區啊，你睇我哋 B40喺香港都係，專係揀啲貧民區去，又唔去嗰啲咩中環、尖沙咀啊，喂，呢啲唔係叫貧海傍啊民區，呢啲叫做咧市民大眾去嘅地方。我哋專去呢啲貧民區拍攝咧，即係由馬來西亞窮到過嚟香港咁樣樣，真係，唉，香蕉，全立方啊！呢間全日方係一個商場仔，係嗱呢度睇到香港嘅天空、香港嘅大樓、香港嘅雜貨，係啦，咩都睇晒。呢啲就係咧香港人嘅市新生活民嘅生活咯。係市民生活通常都喺呢啲地方出入。我呢間去見阿五姨啊、六姨啊飲茶，嗯，佢哋會好嘈啊，你知啫。佢哋嗰啲吱啫啫到時間好難拍㗎，嗰啲已經拍唔到拍唔到啫。佢哋嗰啲吱啫度咧，即係佢哋由後生廿幾歲追到而家未定嗰幾廿歲嗰幾姊妹咧，即係咁嗰啲嚟㗎。阿嫲嫲嗰啲嗰幾個係。算啦。燒鵝嚟㗎，鵝嚟㗎。佢其實可以買嗰啲燒肉都靚喎，幾錢啊？新鮮雞半隻65，燒鴨一隻38。哇！點解燒鴨一隻38嘅？我一件係嘛？我都冇一隻38一件係嘛？半隻70，即係1/4咯，一隻係140。嗰都好抵喎，其實都好多燒味食。燒肉好似嚟到香港唔肥有難啊，大佬翻到香港咁樣。香港燒味都係出名係嘅。啊琴晚嗰餐都未餓係嘛？唔係啊！你隨家呢一落街行兩個圈，又或者係即係你搭幾個地鐵站，已經食到你咩咁樣嘅一個地方嚟，係美食天堂係依然嘅。冇錯。咁即係你睇你食貴食平嘅點樣咯？你又唔想圓喐咧，所以食下食下嘅就變成肥婆啊！嗱呢條街你睇啦，好直嘅一條去到尾嘅大街。我記得有一次我喺度荃灣揸車咧，好似行呢個位，定唔知下一條街睇住，因為俾 Tesla 撞死唔抵，係美國車嚟嚇。咁跟住即係你咩車撞先好啊？我哋有呢個荃灣鮮食店喺度，食店對面好多嗰啲茶餐室嗰啲嚟㗎。其實淨係荃灣都個玩你一日，我話俾你聽。其實講真啦，而家咧即係度度都係食㗎，即係你一落到街咧就係所有食肆啊，或者係買嘢食嘅地方，真係實在太多，好多選擇。我上次我急尿啊，由你將軍澳搭地鐵去到呢個荃灣唔屙尿咧，其實會腎爆嘅，等陣先。係啲衫啊，係啊，買啲簡單嘢啊，啲袋啊，帶你剪下頭髮啊，係啊，呢度都有可以啊。咁呢度都有嘅，嗰啲屬於啲中，即係嗰啲咪普通價錢商場啦，佢又唔係 cheap 嗰只嘅，係。即係嗰啲個普通價錢嗰只咯，係啊咁樣。啊！但係而家咧多咗好多咩益世家啊，即係想買啲家買輪椅先得嚟，家電係㗎。呢個輪椅好多人買，輪椅好多人買。呢個8000幾蚊，阿陳豪推介啊大佬，係啊係陳豪坐輪椅，打廣告啦，打得好犀利啊！係我喺電視都見過。係咯，係啊算平喎。如果你話8000幾蚊，呢度唔得啦，人生嘅盡頭，係睇到，係。索插落喺度，跟住咬住，冇阻住喎。全部都係10蚊一包啊！全部10蚊啊？全部都係全部都10蚊啊！你使唔使揀？你識唔識揀花？係咯，你識唔識揀？喂，咁你揀一支粉紅色，揀隻紅色咪得啦。係咪揀？啊，中意呢隻。地下有花邊嘅，呢個色好似姣婆紅咁樣。跟住揀個呢個好過啦。就呢兩個。買花。送俾阿姨婆我哋，因為阿五姨都係姣姣地嘅都係。係佢自己揀啦喂。你要唔要一紮就送紮俾你啊？谷雞你唔買支俾自己嘅。我已經係夠靚，我唔需要錦上添花。幾大隻啊！佢讀4年，仲有呢一個要讀4年嘅，有讀1半。煎餃啊，同埋我哋又嗌咧啊！我幾中意食呢一個臘腸，嗰個叫糯米卷，糯米卷係好好食。我頭先食咗一罐咧糯米卷嘅牛肉球。嗱，嗰啲會見到咧，佢入邊咧係已經係好足料噶啦，所以咧呢個係必食嘅。你香港都玩到咁多年，做咩話？你食到咧嗰個陳皮味嘅，非常之好食喎。食點心入邊咧，你係必須要嗌嘅。呢一個西洋菜係好好食嘅，就係喂，係17年，我碌到18年都未見嘅，你係咪呃我㗎？我碌到18年都未見到嘅。
咁我試下嘅西洋菜我都好中意食嘅，我哋試下個西洋菜有幾好食先。有㗎，我知道。試下先。可能年頭啊。喂，西洋菜好食喎，真係。喂，食過食，好食。哇，好香。我哋嘅親戚終於到齊啦，我哋可以開始飲茶啦。呢一個入面咧，呢個每一個入面有嗰啲手信啊。係。話你食咗嘢先啦。係靚女先會有花。飲茶。就係咧，香港出名嘅乾炒牛河，係咯，係嘛？好香添喎。好香啊！係咯。鑊氣係非常好。唔睇我幾好味啊？好味啊？嗯。好大碟喎！好大碟喎呢個。麻麻呢一筆啦。係60-70年好多㗎，嗰啲老店，佢唔賣真㗎。啲點心終於嚟食啦，夾啲。我哋喺呢度20分鐘，喺屋企20分鐘。招至全蚊啊！我個諗法係啊，我同阿媽一樣噶嘛，啲頭髮硬噶嘛。喂，幫你睇機票啦喎，咦？睇入咁細喂，睇啊，買機票咁細喂。2萬聽唔到啊！幫你貴咁啊！撳機票哇，好味喎！呢個好大嚿肉啊！呢個。阿媽，成隻蝦喎，一日叫埋。網上買呢啲人都係真係蝦餃。好大隻蝦餃係咪？應該2個禮拜嗰啲嘢。你睇下，我咬落去之後，依家香港做呢啲好大隻蝦。香港做事啲蝦餃燒賣咧，最出名就係大隻蝦。呢樣嘢香港真係好多好。太大隻蝦真係。佢做證件辦蝦餃個皮咧又薄喎。啊 OK 啊。有咩街可以介紹咧？呢個係川龍街，周大福係咪？荃灣哦，眾安街啊。係啊，眾安街好多嘢買嘅，俾大家睇下。阿姨咧推介啦，眾安街係好多嘢買嘅喎。啊，荃灣咧其實咧都有好多飲飲食食啊、買衫嘅地方啊，所以咧好多後生仔女咧都會離開眾安街啊，同埋餸啊、買嘢啊、買衫嘅。爸爸媽媽就會行入啲就去呢個荃灣街市度買餸嘅。我哋而家咧就由飲完茶就行去呢一個西鐵站，咁我哋搭西鐵咧就去進軍我哋元朗區。我哋今日咧帶大家咧去呢一個香港嘅特色景點南生圍，我都未去過啊，咁多年未去過，今次等阿姨長帶我哋去睇一睇先。好多人中間度咧，攝嚟攝去咁樣咧。係，即係你唔可以平排。同埋我喺你後邊咧，我要咁樣攝俾你。同埋要咁樣避嚟避去咧，嗱呢個角度睇到住，即係行一條路咧要左閃右避咁。睇住睇地下啲。因為咧佢馬路窄啊，咁變咗咧又有阿姐拖車仔咁。呢度多人買嘢咧，有好多人喺度買嘢，有啲。一個特價啱啱出晒啦，荃灣區好多人下㗎，我哋睇前面幾多人大佬。荃灣好多人住㗎，大佬，又有私樓，又有唐樓。呢個以前係戒毒所嚟，我記得呢個粉紅色呢個美沙酮嘅。美沙酮中心。係啊，喂27蚊呢度抵食喎，27蚊牛筋冷麵喎。係咯，其實依家香港啲嘢食平咗。係，我都覺得係。平過以前。有啲可能咧減咗價落嚟嘅。佢哋三個掛住傾偈，冇專心行路。係啊。嗰啲粥店都好食喎，下次揾日食下粥店添。嚇？下次揾日食下啲粥嘢，粥店。食粥。食粥啊，粥係啊，但係涼茶又有好多，不過你啲涼茶貴過我哋嗰邊，我哋嗰度4蚊啫。4味13蚊一碗，呢個比較貴啲。13蚊一碗真係。呢個翻新呢棟大廈，以前好耐㗎啦，呢個教堂嚟。我哋睇啲磚咧，你知喎，多年史。係啊，紅磚屋啊。係啊。乜嘢啊？耶穌。佢哋幾個會唔會跟到我哋啊？真係。
頭先阿哥喺後邊舉手呢個全新天地好靚，好大嘅。行呢度可以行。兩邊都得噶嘛，兩邊都得嘅，我記得。佢講到唔肯過馬路，影低嗰啲證據。拉住阿小鮮肉。係啊，咁樣。話你生到拉住阿小鮮肉，埋喺度傾。你三個見到小鮮肉都唔識即行路，點解有小鮮肉啫？成日掛住喺度傾，傾到冇停。花園廣場喺呢一度。咁跟住咧上面就係住宅樓宇。係。跟住呢度上邊嗰個住宅樓宇以前都幾貴㗎。好貴㗎，依家都貴咩？以前。跟住呢度有商場。係。呢度有商場。係。有商場，以前我都好羨慕人哋住喺呢度，全新天地。因為呢度樓下就西鐵站啊，所以好方便㗎。呢度又近市區啊，買又方便，而且有街市，跟住又駁通西鐵站，係香港其中一個筍盤咯。所以都係幾貴㗎。錯嘅，貴樓嚟。應該呢啲盤就唔會點樣跌得好犀利，係。因為好多人爭住去住呢啲地方咯，又有大商場，又有咩係咯。簡單啲講，好似 Mid Valley 樓上咯，係啊。我睇唔到添啊，你去邊啊？係好遠。行過嚟，行過嚟。但係五姨長就已經上咗去，唔理佢哋啦。即係兩批人，一批快，一批慢，唔知點樣拿捏佢哋好咧？喂，係。我哋喺中間啦。我哋夾喺中間，係。西鐵站啊，唔係地鐵站呢度。呢度全新天地咧，楊嗰道街市嗰度啊。但你慢慢行，佢有可以喺度，因為佢有乜水波。哦，你開嚟咯，OK。有灣景廣場喎。啊，hello，文，我知你住邊㗎，同你講。係啊，我哋已經去到你屋企。喺灣景嗰度。雖然唔知你住邊一座。係咪啊？我應該影張相俾你睇，我而家到咗你屋企啦。係。今日好天啊！依家去嗰度舒服啊，佢又唔係太曬。今朝又陰陰天，而家係。好啊，呢啲天氣最好，佢又唔會話好熱嗰隻。有太陽添啊！而家。灣景都屬於靚區嚟嘅呢個位，喺全新天地隔離啫嘛，係。有隔離有個。又喺西鐵站。隔離有個唔知醫王定乜鬼㗎？呢個有個商場。咁啊，隔離奇德尊新村啊，係啊。可以啦。係啊。因為個膝頭哥痛啊。係啊。膝頭哥痛，所以佢行唔到咁多路。係啦。係啊，所以佢翻屋企咯。好就坐車咯。而家坐車你黐線行到1個鐘嚇死佢好似。呢個係西鐵站，荃灣嘅西鐵站。荃灣西鐵站。好靚嘅。咁就可以去到屯門同埋元朗呢啲地方㗎啦。荃灣西鐵。冇錯。你無論駁小巴、駁巴士、駁呢個地鐵，任何地方都去到幾乎。邊水圍都係呢一度都可以去到。諗到嘅地方都去到。喂，呢度有優先座俾你哋睇呢個啦，喂，啱你哋幾個。優先座。老人家。西鐵線咁係荃灣西，咁就可以去到咧屯門、元朗、天水圍嘅地方。佢都駁通咗，駁到去咧，因為呢條線咧駁到去唔知頭先講叫咩鑽石山嗰邊。哦，係啊。啟德啊。係。鑽石山嗰邊有。嗰個宋皇台站啊嗰啲，全部都可以去通咗。都埋尖沙咀啊、南昌啊。係。跟住尖東啊。尖東嗰啲位置全部都去到。美孚啊啲烏溪沙都係啊。喺鑽石山嗰度，可以兜上烏溪沙嘅新界東嗰度。即係變咗佢嗰個安排嗰個線路係可以咧圍一個圈咁樣，去邊度都可以。人冇咁多，西鐵冇地鐵咁多人。係。比較好一啲。係。我而家準備去邊啊？我哋而家去呢個咧南生圍。元朗南生圍。係啦。以前好耐之前有貝貝嗰條河橋。係同埋都係一個名勝嚟嘅，因為咧而家係咧全港唯一剩翻嘅街道，就喺嗰度啦。錦上路上，我以前有翻嗰個。係。你知唔知啊？我知。喂，但係咧，我哋頭先喺荃灣西入到去元朗咧，5分鐘都唔使就入到元朗咯喎，幾快啊！不如你知。你睇下個山脈幾靚，香港個山脈都靚㗎。呢度係錦上路嘅元朗之間嘅一段路段。係。雖然佢嘅山脈咧唔係好似馬來西亞嗰啲咁翠綠，咁就咯。嗰度對面叫做咩？嗰度叫咩？你望到嘅。嗰度叫咩咧？嗰度叫做落馬洲啊，係嘛？落馬洲。係啊，落馬洲。好，落車啦。準備過海。你估唔到今日無端有呢個景點嘅？係，聽佢哋講好似去島仔。我唔賭錢嘅。係小島啊。點啊？呢個站好大嘅呢個站。就係嗱，大家如果咧真係想嚟南生圍咧，記住就係搭咧呢個荃灣嘅西鐵線，就嚟到元朗呢個站就可以出啦。好。
我哋喺邊個出口啊？我唔知道。呢度前面前面啊？前面，前邊。大家睇下先。前面都好多人喎。元朗都好多人住嘅元朗。原來可以咧行10分鐘，或者你可以轉 van 仔都可以去到南生圍。行10分鐘我哋真係要睇下。但係呢個地鐵站其實好大㗎，呢個元朗站好大。即係呢度有巴士翻大陸嘅。哦，係喎。B1啊嘛。深圳灣口岸。嗰陣時 B1、B2 啊嘛。係，但係我哋而家出去出邊。B1、B 都翻大陸嘅。呢度行到去㗎，直頭。我即係呢度有 van 仔翻去南生圍，或者係行都可以。呢度嗰個就係分站，如果元朗嗰個就總站。但係呢個分站咧要等啦，又驚佢枯咗咧。哦。喂，呢啲係村屋嚟喎，元朗嘅村屋嚟啦。係。啲人成日問我哋咧，香港有冇地屋咧？呢啲咪香港地屋咯，係村屋咯嗱。係咪想類似元朗嘅村屋呢啲就係咯，係。你就負責行路，你就負責坐車。你哋直行，嗱直行啊！喺呢度直行。直行轉右。行到邊度開始轉右啊？行到盡頭。嗱呢條路行到盡頭，直角。哦，係。跟住就轉右。係啦。有冇指示㗎？冇㗎。有指示嘅。你指住南生圍。哦。喺呢要過對面有路先啊。仔過你哋行呢條路，我要拉得。你跟佢坐車啊！哎呀！喺個公廁嗰度等我。哦，喺公廁入邊定出邊等啊？呢個就係元朗。元朗。我哋今日去1日遊，長到影唔到自己。見到喎。喂，長得滯嗰時咧要扭翻曲少少。咁我睇到啦。大家睇到我哋。咁我睇到。你呢個指示好清晰啊！行到盡頭啫，行到盡頭轉右。即係公廁入面等。好熱喎，但係其實咁樣行下先開始有啲。所以又叫佢哋3個坐車。快啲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影片啦！知嘛？行到我飆汗，真係唔係講笑。唔係我行兩步飆晒汗。本來好凍，但係一出太陽咧，哇，係淨熱添啊！呢度有間中升學校，係啊。嗱，呢全部咧蘇媽都係我哋啲香港地屋啦，見到未？頭先我見到有間起緊添。我哋而家係戶外交友。你睇嗱，呢啲就係睇見啦。一人遊。呢度咧即係學校，呢個學校叫中升學校。佢前面有個牌匾，我見到。嗱，呢度寫住山貝村，寫住，我見到。見到山貝村啊，有個牌匾，寫住山貝村。咧喺個角落頭度咧。隱秘嘅茶園餐廳喺個角落頭呢邊，呢啲就係行山嗰啲人咧，啲茶客咧，行到咁上下山咧，飲杯嘢嗰啲咧就係呢啲啦。應該轉埋右就應該差唔多到啦。係啊，因為我已經轉右咗啦，去到盡頭。佢話喺前面就係。已經上咗車去喎。落咗車係嘛？上咗車，佢上咗車喺架車入面。係啊。哦。咁啊，應該喺前面啊。佢話轉右直行就係。佢把聲。聽到佢哋把聲。哇！暗姨長啦喂！嚇！咩行路啊？係啊，都好快啫喎，好快啫！你唔好話行到飆汗啊喂！入村喎。入呢度啊？喺呢個山貝河畔，你已經叫個名。先入呢度噶？呢個阿爸，呢個三貝。我入呢邊。哦，全港唯一橫水道。嗱，呢度全港唯一環水道往南生圍嘅，所以咧沿住呢條路上去咧就得噶啦。即係翻大陸喺呢度走佬翻大陸用。係啊，走佬。呢度係啊，真係。啱，呢度係一出去啊，呢個大陸。我呢次走佬喎，呢度好多係。人偷渡。啊，呢度你行呢度啊？呢度又濕，但係今日都唔濕。哦，咁點解行上邊咧又咁得意嘅？原來呢度走佬翻大陸過嘅。原來喺香港偷渡有條路嘅。其實有指示牌嘅。唔係有條路係有好多好多條路。條路嘅。原來呢度係其中一條偷渡嘅路線。係啦。咁咧，你咧頭先咧，你落咗，如果你行又行10分鐘都得啦。咁如果你係搭 van 仔咧，都係得嘅。咁就如果行咧，就係行到呢一個山貝湖畔。咁你隔離咧有條小路咧，佢會指住你寫住去南生圍嘅，就照行入去就係㗎啦。記住啦。係。帶阿媽走佬翻大陸啊！係啊，呢度行住呢條路嘅入咗去啦。你影相好靚㗎喎，南生圍。係啊。係啊，我哋入去。我哋喺個外圍嗰度啫嘛。我帶咗隻飛機嚟，但唔記得帶嚟，今日就失策咗。飛機今日冇得出動。第日有機會再嚟啫嘛。再嚟，下次再嚟。每一呢個風味喎。津貼你呢啲係咪土地公嚟嘅咧？可以咁講。你呢度啊？呢個土地公喎，
個土地公好得意喎，南生圍就係呢個啦南生圍個招牌喺度係 ，yes，佢呢個叫做涌口村。涌口村啊，到㗎啦。我頭先見到啊姨丈喺度拍。哦，喂，佢有個石碑喺度㗎，寫住涌口村啊。涌口村啊，尖到我哋啊！嗱呢個就係涌口村啦。係啦。條橫水道喺邊度？呢度。嗰度啊，嗰度橫水。哦，有官鳥出租喎。嗰個會唔會喺出邊嗰度啊？哦，咁對面有人住㗎就喺呢啲樹啊。呢度暫時嚟講又唔係有廿幾戶啊，10零廿戶。就8蚊一程，單車加1蚊，哦冇單車，9啊加4蚊。官鳥船出租。都可以坐啊！哦，好搞笑喎！佢呢個請按鐘，咁佢哋嗰邊咧就知道你要搭船過渡啦。佢個鐘喺邊度嚟㗎？唔係佢人喺邊度？喺對面啊。你未拍咗手杖啊？哦。有冇人到嘅把手杖都？唔知咩人哦，hello。大名鼎鼎嘅根叔啊！頭先嗰隻根叔啊？係啊。呢個係咯。呢度俾你保管㗎啦。呢個佢兩個名，啊根叔。一個名叫根叔，一個名叫坦白。哦。係啦。唔係喎，根叔我以前細個聽過名嘅喎。佢以前成日都講嘅根叔㗎。喺有愛開嘛？係啦，係咪佢啊？有愛嚟有愛開鋪頭嘛？係咯，我成日都聽佢根叔㗎。係咯。哦，原來就呢個。哦。係咯，好多年咯喎，我細細嗰時已經聽過名。 30年啦係啊，50啊。係啊。有啊，你唔好講啊。佢應該係咪揸隻船過嚟做？嗰陣時應該係啊。依家阿根叔係住對面嗰度嚟。唔係，佢唔喺呢度住，呢度係住就唔喺度住，做生意喺度。呢度係一個驛站。哦，佢就係照顧呢個站啫。係啦。元朗區一個好市民黑社會啊？好市民獎攞咗。哦，好市民獎。黑社會講得咁肉酸。好市民獎。係啦。好市民就獎。係21年嗰屆。哦。幫咗乜嘢幫咗啊？做咩？捉賊㗎？唔係，佢係好有愛心，佢出邊嗰啲一落完雨打風咧執樹葉，哦。嗰啲人同埋地下有嗰啲清理嗰啲紙啊、啲垃圾佢執咗佢。哦。咁啊有啲樹根掘咗出嚟咧，佢又掘咗佢。哦。咁啊佢唔知嘅，可能俾啲人影咗相放㗎，咁啊推薦佢做嗰一屆。元朗區。係啦，元朗區。你睇佢。喂，佢撐緊，好難得見到喎喂。而家隻手咯。喂，唔容易㗎喎，咁樣撐呢隻嘢。而家冇人做係得，喺度養老㗎。佢又唔好老咗個樣。佢同我帶去。嗯。啊，根叔過緊嚟啦。你好，根叔。帶你啲馬來西亞朋友嚟探你。係。根本馬來西亞。哦，hello，你好。攞一攞啊！你攞一攞。小心啊！攞。唔住地鐵咧。慢慢。你上先。好。唔該。嗰咗對面係咩嚟嘅呢？頭頭。上咗先。影多啲相啦。哦。唔該。得，唔該晒啫。得。哇！啱啱好。哇，好靚咗，我幫你影咗相都靚啊喂！嚟望住。冇同佢掟過馬來西亞。係。望住，一字。跟住。我呢個景色唔錯喎。係啊。我會唔會跌落去㗎？梗係會啦。一架我嚟種花。我哋睇。好遊艇咁啊，好靚喎！環水道就係呢啲啊。我哋可唔可以揸㗎啲船㗎？唔得，你冇牌唔得。冇牌唔得。唔得嘅。哇！我哋咁樣影好靚喎，你睇。Emily 走咗喺度，誒啱啊！呢個 Emily 啊？呢個馬來西亞個馬來西亞太太啊？太太馬來西亞。係咩？係啊。我哋住馬來西亞嚟㗎。移民咗香港20年啦。哦，同佢溝通下先。係啊。即係我哋專登去南生圍揾馬來西亞朋友啊？冇錯，係啊。係啊。咁緊要？識講馬拉文添啊？佢咁多年梗係識啦，佢哋。應該出世㗎嘛。你先唔識啫。係咯，我就唔識啊。真識啊，真講啊。講翻兩句啊。食飯就識嗬。馬根就識啦。喂，後邊有個花園㗎喎，種花㗎喎。食啊。食啊，係啊。係。哇，好靚喎呢度。影出嚟喎，一張望都幾靚啊。你睇好靚。幫坐老樹好靚啊！我好耐冇嚟啦。成個好耐冇嚟。哦，準備。佢有單車㗎喎。準備上船係啊。準備上船啊！
Ready ready ready。 ready。啊，上船上船上船，單車過嚟踩車㗎，加1蚊。哦，原來係啊係單車。兩位未坐船？係。啊，你好你好。好，請落船。我哋上嚟呢度先，擺低晒啲嘢先。哦，上呢度啊？呢度上嚟啊！你揀熟客。哇，梗係啦，呢度係。嚟擺低晒啲嘢啊！喂，可唔可以放低件 jacket 啊？咁熱。喂，入嚟呢度添啊 ！Hello hello， 咦？呢黐住嘅喎。蚊㗎，防蚊。唔該你唔該你。記得訂閱同埋 like 我哋嘅 channel啊！